繼續啦，呢個擺明就係廢咗冇功嘅風車，冇咗個轉嗰個嘢嘅，喺呢度光咗頭啊！呢度都好多羊，隨便都見到好多羊。嗰邊仲有啊，不過冇咩嘢睇啦，嗰邊已經。就係呢個啦，一模一樣啊，個底其實同我諗，但係就係冇咗嘢。呢度都好多公公婆婆啊，應該喺度講緊呢個荷蘭文，一啲都唔識聽。但係佢英文應該都好好。佢呢度應該用啲帆布加啲木咁樣就識得喐啦。呢度對面岸啦，佢呢度啱啱隔一條河咁樣，不過風車都得幾個，我初頭以為係好大嘅，全部都係風車，都冇。呢度風車可以上去參觀，但係好似係要錢嘅，我見到冇乜特別，咁啊冇上去。